各位網友，你哋好。嗱，你哋眼前咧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丙午年立春日起出嚟嘅六壬數天地盤。咁咧我就而家咧就根據呢一個盤咧講嗰個12生肖嘅運程。我先講生肖屬豬嘅。嗱，今年咧生肖屬豬咧，佢就喺呢個位置嗰度。嗱，佢上邊咧個天盤咧就見到個酉金，呢個酉金咧就係金生水啊，呢個係佢嘅印星啊。同埋咧，佢呢個酉咧就係呢個生肖屬豬嘅桃花位，同埋係呢個流年丙午年咧嗰粒紅鸞星啊，嗰粒神煞啊，就進入咗呢個酉嗰度啊，而且生入啊，再加上咧佢上邊嗰個天象咧就叫天后，所以今年咧生肖屬豬嘅男士咧就好容易咧就會識到女仔容易識到女朋友啊。但係咧嗰個生肖屬豬嗰個男仔咧就可能咧有啲唔係咁真心即係冇付出佢自己嘅，即係佢中意嗰個女仔啊。但係咧佢有啲少少咧即是唔係咁認真啊。點解咧？嗱，因為呢個酉咧，呢個天后啊，如果你睇姻緣咧，一定要睇埋嗰粒青龍嘅。嗱，佢青龍咧就喺呢個三寸嗰度發動嘅。呢個叫卯酉，卯酉就唔係衝因為卯咧係太陽出入嘅地方，呢個酉咧就係月亮出入嘅地方。佢哋咧再加上佢又見到嗰粒青龍入，佢咧就見粒天后，呢個咧係互通嘅，其實互見嘅。呢個咧係日月會合就唔係日月相沖再睇埋佢嗰個天象咧，好明顯嘅就係叫青龍天后，即係一男一女兩個相見但係點解佢嗰個男仔可能冇咁認真咧付出呢啲感情就係因為咧佢呢個卯咧喺呢個己酉呢一日佢叫空亡。空亡係乜嘢咧？空亡即是話咧有一個人同你講嘢，佢話東邊，其實咧佢心目中咧就諗住個西邊嘅即係一種咧唔係咁老實，唔係咁誠實嘅一種現象嚟嘅。即係呢個青龍呢個男仔即係生肖屬豬嘅男仔你聽清楚生肖屬豬嘅男仔就唔係咁認真對呢啲感情所以你就自己諗清楚。但係咧呢個女士咧就一定咧有利於你嘅，因為佢係金生水啊嘛再嗱，如果你單身嘅咧，喺嗰個2026年咧識女朋友咧，即係唔緊要即係有嗰種現象咁你咪自己諗清楚。但係如果你係一個有家室嘅生肖屬豬嘅男士，喺2026年有女仔向你眨眼，向你單眼，而你走去應機嘅咧，呢啲咧就係一種咧唔好嘅男人嚟嘅。呢啲即係背叛自己老婆走去一腳踏兩船所以佢咪空亡咯。空亡即係佢咪呃個老婆咯走去識個女仔咯呢啲空亡青龍你有家室同冇家室咧好大分別嘅。所以咁生肖屬豬咧喺今年嗰個運程咧其實就唔錯嘅可以延續上年到今年嗰啲運程嘅。所以去上年嗰個2025年生肖屬豬嗰啲人咧，如果你做嗰啲係嗰啲我曾經講過做醫護急人所需嘅行業譬如嗰啲維修都係喎。維修嗰啲醫護消防或者做啲同人哋消災解難嘅行業譬如嗰啲睇相佬嗰啲都可以揾到錢嘅嗰啲同埋一啲顧問一啲即係諸如此類即係我喺上嗰年嗰個生肖屬豬我都講咗噶嗰啲。咁今年如果嗰啲單身男士就幾好如果你係
嗰啲有家室嘅就如果你再走去識女仔就唔係咁好咯。如果有女仔同你眨眼啊，你走去應機啊，咁啊真係唔係咁好咯。呢啲唔係啲術數嘅問題，呢啲係你嗰啲道德有問題嘅嗰啲係啊。嗱，仲有咧，我講埋個生肖屬鼠嘅啊。生肖屬鼠嘅咧，佢嗰個佢個命宮喺呢度啊，生肖屬鼠啊，佢嗰個咧叫戌啊，叫戌啊。戌咧係屬土啊，咁咧就克佢嗰個屬鼠嗰個命宮嘅啊。再睇埋咧，佢嗰個因為佢今年嗰個2026年咧，即係2026年嗰個係丙午年啊嘛，呢個火嚟噶嘛啊。呢個戌咧係火嘅墓嚟嘅，即係木星嘅壓住佢啊，壓住佢啊。所以今年嗰個即係我講今年嘅意思，即係話係講嗰個2026年嗰個生肖屬鼠嘅人咧，佢咧就喺嗰個2026年咧就做嘢咧嗰方面咧就好大壓力嘅。咁壓力咧係來自邊一方面嘅咧啊？就係來自咧一個男士帶嚟嘅啊。點解咧？嗱，你睇呢啲初傳咧好緊要嘅呢啲啊，又係同呢粒嘢有關嘅，因為呢個卯同戌咧，呢個卯戌啊係相合嘅，係呢個戌咧引佢過嚟嘅，帶佢過嚟嘅啊，帶佢過嚟嘅。再加上咧喺嗰個生肖屬鼠嗰度咧，呢個太陰咧佢又屬金，凡親屬金嘅咧見親土都係任務噶啦，你唔使講噶啦，辰戌丑未都係任務嘅啊，一樣嘅啊。不過呢個墓咧係火墓嚟嘅啊，而且佢卯戌咧佢入嚟咧，呢個人咧就係喺生肖屬鼠嗰度咧，即係去揾食嗰個範圍嗰度啊，就係咧走去講一啲是是非非啊，令到呢個生肖屬鼠嘅人咧就有壓力。咁呢個人咧佢你估下佢姓咩噶啦？即係嗰個嚟到玩弄嗰個生肖屬鼠嗰個男士啊，你估佢屬咩啊？嗱，譬如佢姓陳啊，姓蔡啊，即係帶草花頭啊、木字邊啊，嗰啲就係啦，因為佢個卯木啊嘛，兇忙啊嘛，唔老實啊嘛，入咗嚟啊嘛啊，而且呢個太陰咧，佢呢個屬金嘅，就俾呢個火母一冚埋啊，壓制住佢。咁如果你做嘢啊，你又留意呢啲草花頭嗰啲姓氏嗰啲人咧啊，咁你就要小心啲啊嚇。仲有，如果你係嗰啲生肖屬鼠嗰啲人咧，你係如果你今年咧，如果你諗住係懷孕啊，咁你又要小心啲喎。生肖屬鼠嗰啲女士啊，如果你今年咧選擇要懷孕嘅咧，即係嗰2026年啊，丙午年咧，你又小心啲。點解咧？嗱，因為咧呢個戌咧，佢真係克佢個命宮咧，佢咧中間咧就欠咗個害嘅。點解欠咗個害咧？嗱，如果你數嗰個12地支咧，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啊嘛。嗱，佢戌咧就中間咧就隔咗個亥嘅，冇咗個亥嘅，即係戌亥子啊嘛。佢冇咗個亥啊嘛，佢中間隔咗個子係冇咗噶嘛。呢個係一個間隔嚟噶嘛，即係如果你行路啊，你行下咧，突然間咧前邊咧見到個窿黑洞咁樣嘅，你唔知係咩，你敢唔敢過？你都唔敢過係嘛？係嘛？呢樣嘢係冇咗嘅，
即係你唔敢通過啊。咁呢個害啊同個子啊，即係你欠咗個害啊嘛。咁呢個害啊同個子啊合埋，呢個咩字嚟㗎？呢個係一個孩子個孩字嚟嘅喎。即係你今年啊生肖屬鼠嘅人啊，如果你今年啊諗住懷孕啊，你小心你咧會遇到啊一啲唔好嘅醫療事故啊，而搞到你自己咧可能咧流產啊、小產啊，即係你要小心啲咯。呢個嗱呢樣嘢啊，一定要小心啊！呢樣嘢最緊要揾人哋睇下風水啊，或者咧嗰啲床啊，唔好。如果你係真係要諗住懷孕，千祈唔好亂咁搞嗰啲床，唔好聽人哋亂噏啊！出邊好多人咧，其實唔識風水嘅，喺度亂噏嘅，全部吉星咧，其實係粒空星嘅，即係好多時都係好似有啲人睇風水啊，成日話嗰粒二黑啊係病符星啊。咁我曾經喺2022年嗰個年尾咧，我就預測嗰個2023年咧，因為見到粒二黑啊。我就知道咧，一定係解除嗰個防疫限制嘅，啊，好清楚嘅嗰啲解釋。我講嗰啲預言啊，我唔會咧講到好含糊啊，講到兩頭嘴啊，好含混咁樣講俾大家聽，我就唔會嘅。我好直接嘅，我係見到我係依書直說嘅嗰啲嘢。我師傅教我係點樣解釋咧，我就照解釋翻俾大家聽嘅啫。即係如果你生肖屬鼠嘅人啊，你記住啊，呢個啊，如果你懷孕啊，因為你唔見咗個害啊，呢個害啊，咁其實即係你咧就唔能夠成為一個孩子啊，孩子個孩啊，呢個係啊，咁你今年咧喺個2026年啊，你如果你懷孕啊，選擇懷孕啊，你一定要好謹慎啊。再加上啊，如果你懷孕啊，你個老公係青龍嚟噶嘛？呢個青龍啊，佢兇亡啊，兇亡咧，佢除咗唔老實之外啊，仲有一種現象噶，即係佢六親不全嘅意思嚟噶。佢六親上邊啊有種缺陷噶，嗱，你老公點解有缺陷啊？你冇咗個 BB 啊嘛，咪缺陷咯。你喺個家庭入邊嗰啲六親呢個好明顯嘅喎，呢個仲有如果你生肖屬鼠嘅，你想呢啲火土之母啊，佢最好你點樣改變自己嗰啲命運咧？譬如你今年你真係覺得其實上個年嗰個生肖屬鼠嘅咧，都係麻麻地嘅，生肖屬鼠嗰啲麻麻地。咁你想點樣改變咧？譬如你喺今年未過年之前，而家我錄呢條片係2025年嘅年尾啊。咁你未到呢嗰個2026年嗰丙午年立春之前咧，你去改一改個名。咩叫改名咧？改名咧，你又改嗰啲譬如你帶有金字部啊、金字邊嗰啲啊，即係金字嗰啲金字啊。譬如你姓鐘即係你唔係改姓我舉例嘅咋即係你要帶有金字部就千祈唔好帶有火字部嗰啲咁你可以上網自己睇下，因為而家啲網絡都即係你查嗰啲 AI 你輸入話要帶金字部首嘅名字，咁佢就彈晒出嚟噶啦真係好方便咁你就揾一個名配合自己，即係你總之帶件有金字就得噶啦金字部首嗰啲咁你咧就揾一日同個長輩講。如果你父母仲喺度嘅，你就同父母講，叫佢揾一日，你就同佢父母講。而家我即係你叫我乜乜名，你又叫又要由個父母同你講嘅喎，嗰啲由父母開始叫你先得嘅喎。如果父母唔喺度咧，你係孤兒嚟嘅
大吉利是講句你係孤兒嚟嘅，你就要去稟神望個上天咧，就要掟聖杯。如果聖杯咧佢係掟咗出嚟咧，係同意你嘅，咁你個名就得啦。咁你就可以咧改，即係你改姓名啊，呢啲就有效啦。如果你父母喺度咧，你就叫個父母同你改。如果你咧因為宗教問題，你信嗰啲天主教啊，我唔拜神嘅我父母又唔喺度啦咁你揾邊個咧？揾你家族入邊年紀最大嗰個，你同佢講而家譬如我改咗叫做玲玲或者叫帶有金字部首嗰啲名字總之你同個長輩講，你話我而家叫咩名，跟住你就去食餐飯，你可唔可以咧叫一聲我啊？你叫佢叫你喎，咁先得嘅喎。跟住咧你先可以咧嗰個名咧先真係有效嘅喎，嗰啲名。跟住咧你咪可以通知你其他嗰啲嗰啲平輩以後你就個名咧就係咁樣叫法即係喺嗰個2026年呢樣嘢咧你自己睇下，你話係咪迷信啊？咁我真係唔知喎。咁我係呢樣嘢，即係以前係我師傅講俾我聽嘅呢樣嘢。如果你唔係叫個長輩叫你咧或者你去同你嗰啲神明講咧，或者冇效嘅喎，你係咁叫嗰啲名冇效嘅喎得個叫字嘅喎，嗰啲你哋自己諗到時咁我講埋嗰個生肖屬猴嘅。咁生肖屬猴嗰啲咧佢咧就係呢個生肖屬猴喺呢個位置啦。咁佢就係呢個係丙午年嗰粒太歲嚟嘅。太歲火佢屬金，呢個火克金咁佢嗰個佢今年咧生肖屬猴嗰啲咧喺事業上咧，其實咧就遇到阻滯嘅再加上咧佢呢啲阻滯咧即係搞到自己壓力好大嘅呢個生肖屬猴所以你哋做嘢咧嗰個喺事業上咧就要小心啲仲有佢受到呢啲是是非非咧，即係好容易受是非，因為佢見到粒朱雀啊嘛。呢個生肖屬猴嘅，咁你就要小心一下。同埋咧有陣時咧啞仔食黃連嘅，喺嗰個2026年嗰個運程點解啞仔食黃連你申啊嘛，申咧佢上面嗰粒陰神喺呢度申係貴人貴人入墓有口難言有冤無路訴嗰個生肖屬猴嗰啲人，今年即係俾佢壓制住，朱雀係啲是非口舌事業上嘅壓力咁扯落嚟但係咧又冇地方申辯所以今年嗰個2026年嗰啲生肖屬猴嘅喺網絡上邊或者喺語言喺文字上邊都要小心啲朱雀又代表文字嘛小心啲做嘢都係壓力大因為啲太歲臨頭嘛，再加上係克住嘅，即係火克金你睇埋嗰個三全啲木火嚟嘅，呢啲木火嚟嘅，木呢啲亥卯半合木木火嚟嘅有冇水呢度有冇水火木土火冇水，冇水救冇水制呢個生肖屬猴嘅人咁你頭先聽咗我生肖屬鼠嗰啲趨吉避凶嗰啲方法你照板煮碗咯用個咩五行自己諗費事講到咁詳細呢啲而家我就講埋嗰個生肖屬羊嘅生肖屬羊咧喺今年咧佢係呢個咧就係巳火
生肖屬羊咧，佢係未土啊。呢個咧六合咧係木星啊，木生火，火生土啊，所以今年咧生肖屬羊嘅人咧，喺今年咧可能咧就會遇到一啲上年一啲舊嘅事情啊，即係喺上年已經發生，已經造成咗一啲事情，帶落嚟呢個2026年嗰度。但係咧呢件咧係一件咧有利於呢個屬羊嘅呢啲係舊事物舊事物。仲有呢個六合咧，又係嗰啲睇嗰啲倫理嘅咁如果照個盤嚟睇咧，佢應該係可能係喺嗰個2025年啊，即係有件事發生咗啊，咁今年咧就可以收到嗰筆譬如嗰啲錢呢啲舊嘅財甚至乎呢啲可能係啲保險金啊，諸如此類啊。點解係保險金咧？點解係一啲舊嘅財咧？佢雖然咧呢個字咧，點解係財咧？佢係生入佢係財咧，因為佢丙午年咧，呢個係財星嚟嘅，祿存咧坐喺個字位嗰度呢個財星，但係佢係舊嘅太歲。呢啲係即係喺2025年咧發生一件事，令你有一件事，而令到你喺今年咧可能咧會收到嗰筆錢。呢啲係咩錢咧？再加上咧呢個字咧喺呢個己酉呢一日呢個咧同時係破碎星嚟嘅，破碎即係唔老禮嘅嘢嚟嘅。呢啲錢係譬如嗰啲保險金遺產嗰類嘅錢喺今年咧就落入你嗰個屬羊嘅手裏邊嘅呢個六合又係睇嗰啲倫理關係六合倫理關係，即係家庭入邊呢個係木生火，火生土呢啲舊財如果你喺幾年前借落啲錢俾人你唔可以走去追下佢咯同埋或者以前做落嗰啲有啲股份嗰啲唔記得咗咁你咪可以走去問佢攞佢今年可能會俾你嘅喎即係有啲人做生意即係四圍投資開公司噶嘛，自己都唔記得咗噶嘛咁嗰啲公司可能喺2025年咧就可能賺咗啲錢嘅，但係又冇分俾你，你今年走去問佢攞可能會俾你嘅而家講完生肖屬羊咁咧我又講埋嗰個生肖屬龍嘅咁呢個生肖屬龍咧屬龍咧就屬土嘛，呢個人木咧就克住佢但係咧喺個丙午年咧嗰個火年嗰度咧，呢個咧係火嘅長生嚟嘅，帶有火性嘅呢個佢雖然克住佢，但係又係長生位，即係太歲嗰粒長生位又有啲能源俾佢喎，咁奇怪喎仲有佢又空亡喎，佢又見粒天空喎，呢啲佢係克佢但係佢在粒空亡咧又唔夠力去克佢喎但係咧又有粒天空又長生所以呢個屬龍嘅咧非常複雜，喺嗰個2026年嗰啲運程咁佢究竟好唔好嘅咧咁如果你嗰個佢係長生咁長生即係其實佢帶有火嘅佢咧就有一種現象咧
啊。如果你遇到有一樣嘢，即係再睇埋佢嗰啲三傳四課啊，佢啲火啊木火啊呢啲木呢個日上叫智火呢啲木火嚟嘅，再加上係太歲又係火做主導㗎嘛，火嘅長生佢如果佢係空亡嘅咧，我空亡我講過啊嘛，佢走嚟話益你嘅，其實咧就係靠害。佢如果同你講咧，佢話做呢啲生意蝕緊本啊，其實咧佢暗中盤算緊咧就係賺緊錢嚟到遮瞞你，即係可能嗰啲生意或者同你講咧唔好買嗰隻股票嗰隻股票死緊啊，但係自己又瞓身走去買佢又係長生喎，又想即係長生，佢係火嚟嘅喎，火嘅長生喎，佢係生佢喎，火嘅長生，但係佢本身又係木喎，但係佢係空亡喎，咁你呢種現象就係一種咧好詭異嘅現象佢同你講話益你其實咧就係唔係真心話益你嘅聲東擊西譬如你同佢做緊生意佢又同你講呢啲生意蝕緊本啦，接埋佢啦，跟住自己就係獨資踢走你個股東呢啲現象嚟嘅喎，呢啲你生肖屬龍要留意有啲咁嘅嘢喺個2026年嗰個俄羅斯總統就係生肖屬龍嘅咁佢你估下生肖屬龍會發生咩事？你估下普京會發生咩事？即係有人咧又要益你，又要制住你好詭異嘅呢個生肖屬龍喺嗰個運程嗰度咁如果你要睇下趨吉避凶嗰方面咧，咁如果俾我梗係同佢相反嚟諗啦譬如人哋俾好條件你嘅，我梗係要同佢相反嚟諗啦，呢樣嘢係嘛？咁喺嗰個生肖屬龍嗰度咧，就要小心啲嗰度即係聽人講嘢可能咧要過濾一下嘅咁唔係代表嗰個生肖屬龍嘅人奸詐喎佢可能咧喺今年咧，佢有一種咧為勢所逼嘅現象嘅喎咁睇下你上嗰年喺嗰個2025年咧，又嗰個盤係點樣嘅？因為上嗰年嗰個生肖屬龍嗰個現象咧，佢係龍變蛇受壓嘅嗰個現象咁嚟到今年個2026年咧，可能咧佢就係有一種咧要講條件同埋咧要識得點樣同人哋傾嗰啲協議即係要識得傾喎。你唔知對方咧同你會講啲咩議題噶嘛咩條件噶嘛咁你要喺即係佢即係如果對方同你講條件咧，佢一定會咧一啖砂糖一啖屎噶啦，肯定係但係你要睇清楚邊一啲嘢係不利於你，邊一啲嘢咧係有益於你即係要好留心噶喎再加上啲凶芒咧，佢複雜喺邊度咧呢啲凶芒講嘢唔老實噶嘛，係嘛聲東擊西其實佢話上邊咧，其實咧佢又想攞你下邊，係嘛？你話要買一樣嘢買個手袋可能咧佢其實就唔係想買個手袋，佢又可能咧買隻手錶即係總之係一種咧不實唔老實嘅一種現象嚟嘅如果你哋同人哋傾嗰啲合作協議就要留心嗰個現象，即係唔老實嗰啲現象即係可能人哋嗰啲做生意同兩個股東幾個股東坐埋其實咧有一個股東咧就喺度夾計咧，只不過就係想攞你啲資源
佢自己做生意嘅啫，蝕咗咧就係你負責啊，賺錢咧就係佢嘅啊。咁我就講住咁多先啦啊，大家有緣下次再傾啦，好啦，再見。